好啦，我哋行過去西大塘途中咧，已經望到咧，我上咧有天橋啦，即係咧喺天橋下低已經有個公路啦。我哋望到咧對面咧，好遠處咧就係古洞新發展嘅新樓盤嗰啲位啦，幾靚嘅，同埋加上而家準備日落都咁樣影都有啲 feel 嘅。所以咧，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一個位置啦？如果你睇下我冇有機會咧，同大家公佈一下古洞站咧喺邊度影啦。古洞新市鎮應該喺邊個位係影係度好啦？睇下我會唔會日後整一條片或者日後整一個 post 咧俾大家睇下呢一個，話俾大家聽呢一個消息啦。好，咁我哋而家繼續行過去西大塘先。要行。好，咁我哋而家咧轉咗嗰個角度之後，我哋而家嚟到咧古洞北新市鎮發展嘅市中心位啦。咁其實呢度好多新嘅樓盤啊、地盤啊起緊啦。咁其實呢度已經係比起以前係發展咗好多啦，變化亦都好大啦。所以我覺得呢度咧第日會好多人住啦，同埋咁啱啱過嚟古洞嗰陣咧，搭嗰架766都好喺河上鄉同埋洲頭呢邊都好多人咧上車。我估嗰啲人咧一係住喺呢度嘅住客啦，或者一係呢度嘅工人啦。咁我其實呢度嘅發展都好快啦。其實幾年前都唔係咁嘅樣嘅，係而家26年頭已經發展到咁啦。咁就去到古洞站開嗰陣，其實呢度已經係變化得再大啲，亦都會見到越嚟越多嘅樓咧喺呢度出現啦，亦都會越嚟越旺，會大旺呢度嘅經濟啦，同埋加上咧啱啱呢幾日啦，新年前啦，就政府又公布有施政報告啦，就大力咧撥好多金錢嚟發展個北部都會區同埋古洞新田嘅地方，所以第日呢就可見呢度咧，第日會好多樓啦，亦都會咧好旺，會好重點嘅發展呢度啦，同埋呢度亦都會有北環線啦。雖然北環線古洞站係仲未規劃好啦，但係咧佢如果當佢起好嘅話咧，呢度咧就變成一個好重要嘅交通樞紐啦。咁樣都會可以帶到啲人流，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呢樣嘢咧，所以咧我哋而家繼續行啦，就會見到咧古洞站西大塘啦。我哋成日影東大塘，唔記得影西大塘，我哋其他影唔到西大塘先。好，咁我哋轉咗個角度先。好，我哋而家咧就轉咗個彎之後，我哋見到呢度係有港鐵咧投標嘅項目啦、新項目啦嘅新樓盤啦，亦都呢個新樓盤亦都係坐落咗古洞站東鐵線古洞站嘅附近啦，同埋我亦都見到呢度有個港鐵嘅 logo， 即係代表呢個係港鐵起㗎啦，好明顯，即係啲上個發展都好興㗎啦。港鐵最早就係起站喺個車站附近起多啲物業咧嚟賺翻啲錢啦，賺得盆滿缽滿啦，所以咧。都係一個發財大計嚟嘅。咁我哋而家繼續行啦，應該差唔多到古洞站西大塘噶啦，我估計。睇下我哋入唔入到去先。好，咁我哋咧，雖然我哋最後咧都係揾唔到去古洞站西大塘西出口嗰邊咧嗰度影俾大家睇啦，但係咧喺呢個圖磚咧，我都俾show咗俾大家睇呢個古洞新市鎮嘅發展規模啦，其實都係好厲害嘅。咁所以咧，我哋都算係有收穫嘅嚟呢邊，係啊。但係雖然影唔到嗰個西大塘啦，所以呢樣嘢都要話俾大家聽咧，唔使指意我哋暫時係呢一個2026年嘅上半年係暫時係唔會行到過去咧西大塘或者見到成個古洞站嘅全新面目啦。咁我覺得咧，過咗幾個月可能會好啲，或者可能開古洞站嗰陣會好啲啦，唔知啦，要再睇啦。咁其實今日嘅收穫都好多啦，多謝大家咧睇到最後啦。咁我哋今次咧呢條片我都去到唔同嘅古洞站同古洞新市鎮嘅唔同地方度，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建造實況啦，成個新市鎮嘅建造實況。今次唔單止係港鐵嘅未來車站建造實況，亦都係咧香港最新嘅新市鎮發展嘅建造實況啦。咁其實今日嘅收穫亦都好豐富啦，所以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咁我中意呢條片記得訂閱我，同埋就好呢條片啦。我會繼續關注其他咧港鐵嘅未來新嘅車站啦，譬如東涌延線啊，或者屯門藍線洪水橋站啦。再如果咧覺得幾個月之後咧，北環線都開始有地盤嗰陣咧，我睇下我哋會唔會有機會都行埋去嗰度俾大家睇下北環線嘅建造實況啦。咁希望大家繼續留意住 John Studio 嘅最新影片啦。好啦，感謝大家睇到最後。咁今次係就咁多，中意嘅朋友記得訂閱同埋讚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